係黃竹坑車廠，係將來南港島線東段車隊停泊同維修嘅地方。Eddie 啊，聽講南港島線嘅列車同其他鐵路路線嘅列車有啲唔同喎。係啊，南港島線東段係中型嘅鐵路系統，以3卡車行駛。另外，我哋會採用全自動列車控制系統，除咗可靠性高，仲可以因應情況靈活調動列車。而黃竹坑車廠仲係全香港第一個專為全自動列車而設嘅車廠添。我知呢10架新列車已經全部運到香港啦喎。係啊，啲新車已經陸續由小蠔灣車廠運到嚟呢度，進行一連串嘅測試，包括喺車廠內進行靜態同動態嘅測試，取得滿意嘅結果，先可以喺行車軌道上面試行，確保日後嘅行車安全同埋暢順。要開通一條鐵路真係相當複雜同富挑戰性啊！